門冇鎖。睇住有冇人。哇！瀑布嚟啊！呢個唔知。係。黐緊線。咁犀利，打折一打折。有人寫。睇咗地下嗰層先。都唔係冇耐㗎啦。睇個站，站新喎。哦，係啊，呢度係新少少。哇！條消防喉幾？因為應該油壓機嚟㗎呢個。應該係嗰啲太多嘅先。係咯。睇唔出佢咩嚟。啲線都冇收，新嘅行。唔係咯，係牆嗰啲油真係甩得好犀利。啲抗生素。好啊。冇啊，呢度冇嘅。睇住啲流。係啊，睇頭。不過呢度係有啲警察圍帶。警察會咩話？警察圍帶。哦。哇！你睇啲天花，同埋個地板。佢可以咁樣一樣。哇！我 feel 到好大陣發毛味啊！唔好留咁耐。個鐘。但係。呢度，sorry。有好多架喺度嘅。佢有張床。呢個冇人。邊個？唔好笠好開啲門，有嘢頂住我驚會冧熱水爐。係啊，呢度係呢度廁所嚟嘅。頂？哇！係喎。sorry， 自己嚇親自己。啲尿兜幾新淨喎。我呢度應該係後生㗎，呢層都唔好。呢度游過嚟定係咩啊？有。唔知啊。睇下邊條廁所。檢查位。係。廁所真係唔好入去。哦，咁又唔係嘅，四通八達喎呢度。真係唔知。啲人就喺度嚟。係啊。
好大嘅。哇！你睇牆嗰啲油，哇！呢度有一個咁樣嘅木房喎，真係用木做喎。但係佢呢個靚啊！喂，又有第二間房喎。係啊 ，division。佢四通八達嘅啲房，跟住呢度無啦啦又有個廁所。No smoking。哦，就係、哇！係咯，就係頭先嗰道木門。係啊。小心會冧落嚟啊！哇！嗰道門犀利啊！睇埋佢先。聽過，我有 flash A，就係因為唔想啲人嚟得咁咩啊嘛。嗯？係咯。好，呢度過返去先。最緊要沿住路嘅啫。係，我真係唔認到呢度門。喂，但係呢度門咁撚得意，哦，佢兩邊開，只係開一邊嘅啫，應該係真係好似 Division 嗰啲隔離嗰啲咁。呢度應該未去頭先。好似審犯嗰啲房，有坑渠，係啦，冇事，風啫。唔得意，有條坑渠，係啊，啲人嗰日喺度食，你睇下好新嘅喎。呢度頭先行過嗰度應該。嚟啦，繼續。哇！手攪中喎。好想搞啊！哇！呢個城市唔使諗，相信係嗰塊嘢啊！珍珠擺明係假㗎啦，邊個會揾佢留低條咁嘅？
真係唔知啊！真係唔知咩嚟嘅呢我絕對相信佢係紮頭髮。個，都係，同埋啲人留低喺度玩嘢。睇住啊！呢度有條坑。哇！唔好入去喎呢度。冇嘢嘅，隨時諗住。好多毛喎。係咯。翻身過嚟啦！呢度有道好厚嘅鐵門啊！係咯，全間房都係隔音啊！會唔會俾人開炮嘅呢度？真槍。好靜啊！似線路圖啦。嗰度有個門嗰度有啲graffiti，好似地圖咁樣畫到，但係應該係線路圖。哇！你睇呢塊石屎。唔出奇啊！好啦，走啦，好多毛呢度。呢度有風。係。喂，新嗰啲完結得。可能。誒，上樓上。一定係呢度上，如果冇第二度應該。嗰度？係啊。開咗。係啊。哇！你睇呢部機。怪獸啊！呢個就係頭先車房嗰個位啊。似係垃圾機啊！唔知啊，可能係搞埋。風嚟，嗰度有個窿咯。哦，應該係焚化爐嚟㗎。呢度應該以前有條喉咧駁上去。我冇啲風聲。會臭死。咁啊好啲嘅。哦，原來掛邊條嘅真係。應該有人以前喺度打邊爐啊！哦，呢個就係天台位。係啊。兩個世界。有個人。
好撚重啊！個門冇喐住啊，人眼都唔信。應該會回彈嘅呢度。波燈。唔緊要，閂啦，呢度出到去。咁啊，佢唔閂。會又係波燈。都係，但係佢其實是英軍設施。係啊。是打科學標準嘅先至打五字。擺到明 call 啲嗰啲字體嚟。軍用字體咯。background two 咯，呢度係。即係呢啲俾佢哋瞓覺嘅。應該真係軍用手，可能係手雷達嗰啲落喺度瞓覺。都唔出奇嘅其實。但係可能着個火嚟啦。我就見到人好大個雲擦咗。好大陣毛味。突然間燕窩換野雞丸。哇！呢部早期嘅分體式啊。係啊。呢個窗花好特別。好啊！好似人哋啲鐵閘咁。呢個可以開。係咩？哦。緊急掣啊，條鎖匙。你試下搏爆個警鐘睇下會唔會響啊！哦，又係啲手搞警鐘。呢個有人出嚟。嗰啲黑色應該係油嚟嘅。呢個拉xuất嘅，拉xuất落嚟。係喎，哇！係喎，真係有人觀察。邊度啊？真係唔知喎。真係唔撚明喎。呢度好得意喎！呢度突然間有橙色嘅。哦，唔出奇，唔出奇，係咩？我要真普選嘅啫。會唔會就係嗰時佢哋備忘起呢間房？哦，唔出奇喎。係喎，佢哋要生火喎。佢哋話，佢哋新聞講話佢哋有生火咯。咁唔奇啦。呢個火機好細。Dining room。
啲鎖匙。好耐咯，呢啲有時仲要生晒頭、生晒手。呢度。哇！呢個幾得有種。哇！咁大部，我諗要影啊！好嘥嘢。呢啲鎖匙窿真係冇得頂。仲有一座上。仲有得？哦，在天台。真係冇乜蚊喎呢度。哇！呢間房犀利啲有。但係佢要34400個鐘。咁多？但係好新淨。哇，係喎。真係嘥嘢。你唔真㗎啦？唔會。400唔錯喎，佢呢度。咁得意嘅，有咁多。呢度哇！新嘅朋友。都 OK 嘅。嗰啲石唔係石嚟嘅。上面啲大啲私影嗰啲假天花嗰啲放屁。呢啲係講緊2戰嘅時候啲人買嘢落，即係我有份學嗰啲人係？買嘢落收銀行係知好耐。係啊。其實呢度呢個景望出有啲似域多利啊。係啊。唔似咯。似帝軍嘅。係啦。會唔會有地牢我哋唔知。哦，唔奇喎。佢隔離好似仲有幾棟建築物，一陣可以去睇下。依家感覺就好似黑海床嗰啲咁。邊度？佢就喺度。其實就好似名 S 佢嗰個水浸嗰個城市嗰度。哦，係啊，係啊。有冇人啊？如果佢喺度拍片嘅，就依家會咯，一定。可以嘅。哦，原來頭先嗰啲爛鐵係大抽氣扇。頭先嗰啲爛鐵係大抽氣扇嚟。你啲掛就咁上睇下。收埋。係收埋。點樣樣？穩陣嘅。係。上面有個窿。
觀音山。我知係係啊。香港有幾多個觀音山？即係嗰啲尾啊嗰啲都好多，係嘛？好難俾到你。哇！好，落翻去。我出翻去。我哋睇埋其他嗰幾間咧，又係。哇！好撚污糟隻手。其實有戴手套嚟嘅。哦。頭先我哋呢一層有冇係 miss 咗呢間房㗎？呢度我先入，你入咗去㗎嘛？嗰邊係咪我哋間？哇！你上江嘅水。踩落去嗰啲感覺，哇！係啊。睇頭啊！廁所。係廁所嚟。兩個係沖涼房啊！哇！唔知啊，熱水爐嚟嘅應該係。呢度有個公廁。公廁。又係有人喺度生活。麻甩唔廁所嚟㗎。係咯，一定有陣廁所嚟嘅。俾人剝爛晒。真係爛得好型嗰啲。擦曬啲大氣泡啊！咁對曬。遲早冧嘅，積晒水嘅，因為撳個掣。呢層好似睇過，頭先睇過啦。睇過晒啦。係咯。呢度咪落翻樓梯㗎？但係頭先嗰邊好似仲有條樓梯嘅喎。係啊。喺嗰邊落去啊，試下。好啊。覺得呢度係咯，嗰啲可樂都係新嘅，應該都係。我唔中意喎。天花板好恐怖啊！呢邊。係。第二隻蟲㗎啦，白蟲。哇！踢爛咗啦。係。兩隻喺度爬緊。呢個係入口嚟，入口嗰陣。
哦，係啦，真係四通八達呢個。睇住，即係其實成棟嘢得2層啫喎。最高嗰層點啊？呢位師兄要啲咩？要啲咩嘢啊，師兄？誒，呢度有本嘢喎。哦，警衛。係食咩警衛？唔好開名啦。咁啱冚住咗。呢度應該係 counter 嚟。上面嗰啲真係超級古怪。嗰兩間就實兩間啦，而家有。係咯。呢度影相靚啊！哇！好大部機啊！唔知啊。入去睇下。哇！好難入喎呢度。誒，呢度同頭先嗰度唔相通喎。通㗎，兩間通。係咯。係個天台通㗎咋。入唔入？好似有啲危險，唔好入。哇！咁長嘅，係咪就係頭先嗰度嚟嘅都係？發電咧？誒，唔奇喎，應該發電機嚟嘅。自己發電俾自己。即如果唔係佢唔會發一特光。佢都鋪唔到電纜上嚟。香港供電永遠都係發特光。坑個頭睇。抽氣扇啦。係啊。應該頭先嗰度嚟。頭先嗰度嚟。頭先嗰度巷嚟。夜晚我一定唔會。我都唔敢。有幾多個人我都唔敢。唔係，同埋夜晚危險再睇唔到有啲咩危險。我哋去嗰部發電機嗰度睇下。我其實都入唔到去嘅，唔好入。我唔會入㗎。梗係啦。但我覺得呢度真係似係啲冷氣機啊、發電機啊，一路過去入邊咯，嗰間屋嗰度。呢啲咁嘅機真係香港好少見。唔係幫佢打。似發電機又係咯。咁前邊咧？前邊呢度仲有。我望翻頭先個窗口嗰度。喂，唔係喎，呢度有道門入喎。係啊。睇住啊！唔好俾啲手㗎。呢度好似未去過喎。未啊？新嘅。頭先出嚟啱去聽。哦。咁呢度咧？哇！你諗唔明係點解佢要掘啲咁樣嘅渠喺度咯？成個屎塔咁。好多毛。唔好食。好勁啊！唔好入去。
相信係啦。呢開燈嘅攞嚟。誒，呢度會唔會係俾人玩槍嘅咧？玩槍？我覺得後邊呢啲咁樣嘅槍好似嗰啲 BB 彈啊。咁又係個都重得啩？誒，呢度好似頭先嚟過。冇。有。冇。頭先嗰個細師。啊，好似係，即係通嘅咯，係啊，通嘅原來。所以頭先係咯，望呢個嘢。呢度冇嘢好入。誒，但係呢度後邊，冇嘢，少少嘢。喺度影，都有蚊飛過。好。整下呢個石頭先。個都好似。唔係蚊香啊，係。呢啲可能冷氣風口嚟。應該係啊，佢係先鋒區。係啊。呢度過翻去就應該係啱啱我哋睇嗰間。係啊。係，有晒。應該車房嚟，但係架車咁樣行上嚟，都可能係。好斜嘅喎，呢度係。即係你大架啲嗰啲都唔夠位入啦。呢啲真係玩爬山嗰啲先得。好似啲戰壕咁。嗯？坐喺度嗰啲凳。露天教堂。佢又唔似喎，因為佢冇得入。有堆牛屎喺個架上邊咯。點解可以屙到牛屎上個架上邊嘅？舊式嘅滅火筒。
舊式嘅燈。啲牛究竟喺邊度入嚟嘅咧？唔通佢都識捐窿？冇可能啊！好多嘢都好匪夷所思。呢個木門都好匪夷所思。咁乸都做乜嘢？但係無啦啦整到木門咯。但係個木門好靚。好歐洲 feel 喎！真係好英國帶落嚟嗰啲。打緊一隻船咁樣大個大革命嗰啲喎。係咯。同埋你睇盞燈。真係英軍時代。係啊，照佢揈下揈下。冇晒嗰啲傻傻。係咯，啲馬去晒邊啊？哦，生鏽斷晒。入邊冇啲油嘅。入邊冇門啊！呢間房。得呢棟。咦係喎。呢間房真係冇去過喎。呢個好匪夷所思嘅。睇嘅。冇門有。冇㗎。得呢個。下次就去開。都係啲發電機嗰啲嘢嚟。但係唔好打喎。係啊，同埋有個粉紅色，唔係橙色嘅機，機，不知道。好多掣。係。